嗰間酒池肉林真係回到皮幾嘢㗎。我哋啲高，我而家有2間啦，一間就酒池肉林啦，簽堅。我哋普通市民啊，幾多丁咁多嘢啊，都要拉人封艇咁啊！佢就簽咗2000幾尺，仲要夠膽阻住屋宇署嘅人俾佢入屋都得。我哋一班嘅市民睇住呢一個咁唔公道、咁不仁不義嘅政府，真係我係女仔，我唔方便講粗口啫。但係如果唔係真係個個都想講粗口鬧佢㗎，睇見呢一個咁嘅財政預算案，睇見佢咁樣對住一班嘅老人家嘅貧窮視若無睹，真係我覺得呢度全程嘅一人一個粗口都鬧爆佢。我哋今次要鬧爆財政預算案，鬧爆曾俊華，鬧爆呢一個嘅，我要坐低講，因為有人話有回音嚇，唔好意思，我唔係講者之一啊，但我而家試咪嘅咋。我哋呢一次呢個論壇要鬧爆呢一個財政預算案，要小爆呢個財政預算案，要小爆曾俊華，要鬧爆呢個特區政府，已經鬧咗咁耐㗎啦。如果我哋再唔去行出嚟出聲，我哋身邊識得嘅老人家、低收入嘅人士，真係苦不堪言。今年有幾苦不堪言，我哋嘅通脹你感受到㗎。我走去買罐咖啡，舊年買40蚊，今年變咗60幾蚊。你唔好講咖啡啦，好多基本嘅嘢，一個包、一個麵包、一隻蛋、一個菜，我哋基本嘅米全部都貴晒。我哋嘅收入冇增加，但租金係咁加我哋。但政府點對我哋啊？我哋唔係冇貢獻，而最重要就係政府呢個公共財政嗰個完全個觀念係錯晒。我哋今次有咁多嘅講者，有嚟自前線，有嚟自選民力量，仲有請到立法會議員黃毓民、區議員譚香文，仲有人民力量主席咁多位講者，仲有香港人網嘅蕭若元，我哋都會好清楚咁分析呢一份不知所謂、劫貧贈富嘅財政預算案。呢一份咁嘅財政預算案擺到明係一班自私自利、淨係顧住財團利益嘅人去寫出嚟嘅，完全根本就係比起殖民時代嘅財政司，比起殖民時代咁多位財爺嘅財政預算案，簡直係不如。你真係搞到我哋懷念殖民時代添啊！你而家咁樣搞法，我哋希望3點鐘，而家離開3點鐘，大約都有10零分鐘嘅時間，請你要賣力，我哋嘅講者都就應該3點嚟報到，賣力附近行過嘅市民扮翻個靚位。揾翻個靚位，咁有坐。如果係話係企喺附近，都可以嚟聽翻呢一個嘅街頭論壇。我哋希望每一個市民真係關心下你哋切身嘅利益。派錢8000先至係最公平嘅事。8000蚊對好多人係好好使嘅，嗰8000蚊。舊年6000蚊派咗，你知唔知好多人係好開心？點解呢？有啲人老人家去一去旅行都唔捨得，買一樣嘢都唔捨得，多咗個6000蚊，有啲老人家就可以係完成自己嘅心願。你今次連個8000蚊都唔派，其實唔係好多錢嘅咋，你起條高鐵都600幾億，600幾億即係幾多啊？每人1萬人啊！每個香港市民1萬人就係600幾億，一條高鐵你就係咁去到咗起。我而家要你派8000啫。唔係好多400億㗎咋，我哋唔係介意你財爺你計錯數，亦都唔係介意財爺有時你係即係講嘢唔好，而係你呢一份財政預算案真係混帳到撲趴喺度，即係你俾我真係俾一小學生都做得好過你呢份財政預算案。我哋希望一陣間每一位市民行過嘅市民都揾個位坐低，或者喺佢哋屋企聽一聽我哋呢個街頭論壇。我哋隔離呢度擺咗張台，有簽名運動。我哋希望你哋都簽返個名，係支持要求政府派錢8000。多謝各位。